擺生腸，佢嘅黃奶炒生腸咧，呢個就係佢嘅白切鴿生鴨嚟㗎嚇，即係頭紅紅嗰種啊，好多芝麻喺嗰個嘅粉裏邊，所以有芝麻嘅香味。綠色係嗰個青豆罐頭嚟㗎咯，係咯。魷魚味嘅店有20扣，呢個宮保黃鱔，呢個薑鴨20扣。咖喱麵15蚊啦，有試蝦有滑雞嘅。哦，呢個都味道啊，芋頭味啊。金崩屋啊，哇，真係俾我哋住到啦！你睇嘅蝦面，真夠嘢非洲滿啊！呢個佢板面咧6扣半，好多料喎。人哋講係其中一條喺馬來西亞最靚嘅路。呢個係佢嘅乾撈麵，呢 set 6扣錢啫喎，碗仔糕。豬肉飯加蛋7扣半，呢個燒肉啊95蚊1 K， 呢個炸粿條7扣錢，菜葉餅呢個冇餡嘅咯。呢個係咩餡嘅？咩？佢脆寶嚟啊！3扣nasi lemak roti canai kosong 扣半。早晨，依家7點3，我哋咧就行緊去一個地方，不過咧有經過呢條highway 叫Terminal Pantai嘅。人哋講係其中一條喺馬來西亞最靚嘅路。哇，似紐西蘭喎！可能 screen 裏邊睇靚啦，我哋咁樣睇係普通噶啦嚇。依家8點鐘，我哋到咗Petang啊！呢度叫咩啊？葫蘆頂啊！佢就喺靠近滴滴嗰度啦嚇，係一個客家村嚟嘅。那家白色的車走過那條路啊。哦，那個就是梅花香啊。香，那個有做到很多很美的。過年過年的時候啦。梅花節。哦，這是梅花節哦。來你這條。這整條啊。我們過新年的時候就是。就不吃啊。哦。第二名啊，你們全馬第二名。第二名啊，8000塊哦。8000塊啊！呢2年啦嚇，最有年味嘅新村排第2啦嚇。輸俾邊度嗰啲喎？蜜汁啊！係啦，我哋去嘅蜜汁啊，佢都係有嗰個梅花巷啊咁樣啊 decoration 啊，我過年嘅時候可以呢度睇下嘅。大家今日想食呢度啊，怪妹啊！貴妹，我抄到你嘛！這裡有賣什麼啊？乾撈麵、雜飯咯。哦，雜飯。雜飯嘅。荷蘭豬。我哋煮雜飯㗎啦。哦，哇，咁早就雜飯咗啊？有。呢個係。嗰個豆豉豬肉咯。都要試下喎。炸雞。有淋魚冇啊？冇淋魚嘅，雞蛋魚葉咯。OK。炸雞飯咯。OK。豆角煎蛋。豆角。俾2嚿、3嚿雞嚟。炸雞。炸雞啦，豬肉。咁啊，攞個乾撈麵我哋 share。荷蘭麵。炸雞你幾多塊？俾我4塊啦。點樣計啊？呢個？呢個就係溝魚。呢個咧5扣咯，豬肉貴嘛。 5扣錢啦嚇。蝦燒、白雞燒啊。肉碎。呢個係佢嘅乾撈麵，呢 set 6扣錢啫喎。呢個係佢嘅豆豉豬肉啦，5扣錢，跟住炸雞1嚿係扣2嘅。雲吞麵6扣錢啦，好實惠啊！叉燒啦，係肉碎，佢有生葱啦，跟住1嚿羊豆腐啊，係啊1嚿啊，係啊，仲有就雲吞麵2粒啊，6扣錢喎，乾撈麵。個麵爽口彈牙啦，佢魔豬油啦，豉油冇咁多，佢面有肉碎又鹹香啦嚇，叉燒，傳統，不過佢燒到燶啲，酥皮有少少焦糖化嘅味道，唔錯嘅，炸雲吞，個調味唔錯，都係有少少麻油啊咁樣啊，咁傳統嗰種味道啦，試下呢個魷魚。鹹幾多，跟住咧佢係鹹香過佢嘅調味唔錯嘅，佢嘅鹹啊，呢個係5扣錢啦，呢個豆豉豬肉，
有時味好香，又係鹹香嗰種啦。咁主要係半肥瘦，個花肉嗰度爽口嘅，唔錯啊！呢個真係好似屋企煮嘅。呢個炸雞係溝兒一件啦。OK， 佢咧已經唔脆咗嘅，凍咗。不過咧，佢嘅調味好靚喎，係鹹香。佢話冇淋魚，做乜有淋魚嚟啊？蛋味啊？燒嗰啲嘅香粉啊，嘅味道靚啊，係可惜啲係因為凍咗啫，佢就冇咁脆啊。你係日日開咪呢度？日日開嘅，日日開啊？幾點開啊4點。 4點，哇咁早啊！我哋係做呢啲係做國廚嘅人㗎嘛。哦，國廚啊，呢度好多人國廚用係咪？加個少咯。加少啲啦。因為三媽種榴蓮啊。係啊，三媽種榴蓮啊。以前我種榴蓮時候3點就開門咯。哦，3點開門。不過呢度開咗幾多年啊20幾年。20幾年啦。食晒係好簡單，係好 home cooked 多，不過咧係好食嗰種啦。跟住咧價錢靚啊嘛，所以呢個我哋係大推嘅，係啊。佢呢度冇巴剎嘅，不過佢有雜貨鋪啊，賣菜咁樣咯，好似咁樣啊。賣菜。跟住我哋嚟呢度食早餐啊，本地朋友介紹嘅。我估冇睇過呢間啊。Lot 420嘅係啦。哇，有個花園喺度啊！有咩食啊？碗仔糕、納西勒瑪。意粉有咩粉啊？豬肉粉，豬肉粉。哇，碗仔糕。你試下唔同㗎。係鹹嘅嗰種啦。我個風甜醬。哦，甜醬嘅。辣椒。甜醬辣椒。你呢度仲有賣咩㗎？豬肉粉、納西勒瑪。經濟粉，跟住茶果。哦，茶果啊。賣晒咗。賣晒啦。我5點幾就出㗎啦，等下10點幾我就收檔。哦，嗰啲茶果係批發或者係自己做嗰啲。自己做嘅啫嘛。你自己做啊？聽朝我嚟有開冇？聽朝嚟㗎。我聽日嚟食。初一版咧，初月版。初一版啊。白松糕啊，嗰啲啦。哇 ，OK， 5點開啊！我住呢度啊，過夜嘛。5點半6點啦。6點啊 ，OK 嚟。呢個係佢嘅碗仔糕，呢個係溝白，呢個係佢嘅納西勒瑪，4溝錢加蛋嘅啦，呢個4溝錢啊。炸雞冇晒咗，碗仔糕。即係啲甜醬辣椒啦。甜醬辣椒。啲米粉做啊。嗱，上邊係炸酸嚟㗎。哇，好似好煙韌哦。好煙韌。彈牙爽口，跟住咧我中意佢嘅上面嗰個炸蒜啊，炸到好脆啊，有個唔同嘅口感喺嗰度啊。豬腸粉嗰種甜醬嘅味道，邊甜嗰種嘅。納西勒瑪4溝錢啦，加蛋。加個煎蛋。OK。參巴啦。係。半粒蛋啦，10蛋啦。冬魚仔啦。冬魚仔花生咁嘛。係啦。呢個寫嘅納西勒瑪。椰漿味，唔係笨蛋，係香茅嘅味道嘅。但係凍咗得熱嘅話最好食咯。試下佢嘅三巴，仲有一絲大葱嘅切肉，大葱嘅碎片係咪？呢唔錯喎，佢有個口感啊，甜中帶辣嗰種，因為好多大葱啊。豬肉粉加蛋7溝半，爆蒜、青葱係啦，伊麵啦，我哋要。我哋加粒蛋啦，係。有2粒魚蛋，係啊。豬肉片、豬潤咧，豬潤啦嚇，係啦。可能係鮮甜嗰種啦。豬潤新鮮啦，粉啦嚇，食晒唔錯㗎佢嘅食物跟住我覺得價錢都 OK 都靚啦嚇，咁嘅環境我覺得都係大推一個呢個新村啦，唔錯。呢個喺 Google 冇揾到，不過我會盡量咧齋個 location 嗰度啦嚇，個 Google location 係啦可以嚟嘅，佢嘅門牌係420啊嚇。跟住嚟呢個大街呢度嘅南鮮老字號80年啦，響個 B 食海南麵包嗰啲咯。不過睇到都有人食佢嗰啲炒粿條嘅喎。炒粿條炒麵啊。炒粿條啊？呢度有豬油嘅冇啊？冇㗎。呢度下拉嘅。哦，呢度下拉冇豬油嘅。OK。佢都有納西勒瑪麵包嗰啲咯。我哋叫呢個燒麵包、蒸麵包、炒粿條。燒麵包2溝4一 set。
佢擺得比好多啦嚇，凍嘅係雪櫃攞出嚟嗰種啊嚇，加一係味呢嗰種蛋香味。呢個叉粿條、沙口前其實係好香下喎。打芽菜啊！冇豬油啊呢個。好似索當仔啊！係喎，真係索當啊！同埋有魚餅。啊，索當魚餅。冇蝦啊！咁樣嘅炒到乾爽，有鑊氣啊，蛋香味啊，多少辣啦嚇，少咗鮮味，蒜瓣可能少咗啲啊，食晒。冇話好突出，不過咧係講真，呢個真係好80年嘅呢個歷史係老字號，係食嗰個呢個情懷啊，食個懷舊嘅情懷啊，呢個好舊嘅建築物咁樣啊，係咯。10點鐘啊，我哋到咗伯丹旁邊呢個另外一個村啦，叫善邦伯丹啊。呢個叫咩？柯達乾撈麵。今日有咩啊？豬雜乾撈清湯啊，蝦麵有冇今日？賣晒咗啊！板麵有賣？板麵冇咗咯，又係。哇！又係賣晒咗啊！咁俾個乾撈麵啦咁樣。乾撈麵。啊，乾撈麵啦。哦，我以為你哋有賣柯達，叫柯達。佢嘅招牌名。啊，乾撈麵6扣錢。哦，又係啊，好多料啊嚇。呢個係洋嘢俾你，豬肉嘅應該係。係啦。係掛苦瓜啦。係啦，一樣一件。生葱啦嚇。哦，佢好多豬油渣。係啦，好多豬油渣。佢係比較濕啲，佢嘅汁比較多啲。跟住有3粒豬肉丸。3粒豬肉丸，自己做嘅豬肉丸。麵都係爽口喎，偏鹹嗰種，跟啊豉油味重啲嗰種啊。不過佢有好多豬油渣 ，OK 嘅。我覺得如果隻乾啲會仲好啊嚇。我試下佢呢個羊嘢，餡都幾多下嘅。佢肉咧都係鹹香嗰種啊，調味都唔錯。豬肉丸，佢係食得出係自己做嘅啊，唔係嗰啲咁彈牙嗰種啊。呢個係食到肉嘅 texture， 胡椒粉啊、麻油味啊，食到個肉嘅鮮甜味嗰種啊嚇。如果可以加少少啊魷魚絲咁樣，就會仲好啊，我覺得嚇。食晒都 OK 嘅，都唔錯啦嚇。跟住個價錢好實惠啊嚇，6扣錢咁多料啊嚇，係啦，可以嚟試下呢個。11點鐘啊，我哋嚟到Batu Gigi啊，嚟食呢間啊華美海南茶室。伯丹嚟呢度20分鐘。哇，買好多嘢。咖喱麵出名。OK 啦，呢個加士蝦啊，3蚊。佢都有賣嗰啲納士兩啊，呢個係佢哋嘅出名嘅蛋撻啦。呢個裏邊有餡嘅，好似好大粒啊。咖喱巴都賣到7、7、8、8啊。糯米飯啊。哦，佢都有賣雜飯嘅。啊？仲有咖喱麵啦、雲吞麵嗰啲都有。我哋嗌幾樣嚟食啦嚇。呢個係咖喱麵，呢個加士啱加雞嘅係15蚊。呢個蛋撻original 3扣錢一粒。呢個咖喱巴2扣錢。呢個蛋撻大粒裏邊有餡嘅，佢係4扣錢啦。咖喱麵15蚊啦，有試蝦有滑雞嘅，好大碗啊，係啦。好多喎，佢蝦，係咯，啲蝦啊，嗬，好大隻嗰度，個滑雞㗎，呢個滑雞，哇，好大嚿喎，雞魚度，哇，4嚿雞啊，哇，好多肉啊，豆波、芽菜，芽菜，我哋叫生麵，芽菜都好多啊，係咯，好啦嘛，香料夠，香料靚，咧佢嘅湯有個鮮甜味喺嗰度啦，試蝦，fresh juicy 嗰種，三雞，個雞好滑，靚呢個大推啊可以，好食，葡撻1粒3扣錢，蛋香味啊，賴㗎啦，蛋都賴，butter味香，佢一定係酥皮啊嚇，呢個唔錯嘅蛋撻啊。早啲嚟。佢蛋撻一早賣晒，呢個人哋用嘅。葡撻，芋頭嘅。4扣錢啊呢粒，好特別喎。哦，呢個種味道啊，芋頭味啊下邊。好啦，喺度芋頭好靚，軟軟嗰啲係咪？酥皮一樣啊，白得味好香，少少似嗰個Oriental嗰種啦，有芋頭嘅。呢個咖喱巴1件2扣錢啦。咖喱巴酥皮。
啊，什麼係薯仔嚟嘅？咖喱香料啊嚇，不過就冇話好特別啦嚇。可能嗰邊啊，呢個嗰邊靚，好飲。食晒，誒唔錯，咖喱麵好好食，蛋撻好好食啊嚇。係啦。啊，呢個咖喱麵大推。Uncle 第二代啊。我1933年整到。我1933年到依家。你呢度係日日都開㗎嘛？拜二休息。拜二休息啊？哦，幾點開啊？早上7點。7點啊？開到幾點啊？1點半。開到1點半啊？啊，呢個 original 招牌啊，92年咗啦，美華。係12點鐘啊！我哋嚟食呢間啊，喺巴都結結嘅文興啊海鮮餐館。佢啊啱開門㗎咋。哦，哦呢度有 aircon 嘅，好大個廚房啊！係有廚房，乾淨哦。而家我哋先開拉味咗。哦，黑拉味都有得食。啊！哇！咁咯。哦。下面全部地都係自己，咪咁樣。哇！整機。係啊，你嘅蘇瓦你嘅地嚟㗎。係啊。哇！係咯咁。嚇！呢度幾多年咗啊？文興。87年喎，你唔出世未？出咗世啦。87年開係咪？哦，我出世咗。哇！有 award 㗎，呢個咩啊？亞洲國際廚王擂台賽，哇！呢個文興魚蝦啊，佢都有嗰啲河魚啊、啲河蝦咁樣咯，嗬。鴨，呢個係佢嘅薑鴨啦。啊，索當海參啊，豬肉啊。東坡肉啊、咕嚕肉啊、公布嗰啲原體蛋啦、雞，哦，宮保黃鱔，新樣嘢嚟咗啦！宮保黃鱔、薑鴨同埋呢個索當同埋辣啦。魷魚咪嘅店有20扣。我哋出翻嚟炸好咗啦。我炸嘅唔係烘嚟㗎。咁炸㗎？我唔會油我。唔可以，我哋可以控制嘅火好重要。我哋係賣100 gram 20蚊。100 gram 20蚊。呢個咩索當嚟？呢個係唔係泰國油？魷魚字頭話係炸嘅，不過佢又唔會有喎，香水含香，多少辣啦嚇。因為我好中意食辣，所以我睇到就一定要嗌呢碟嘢食啦。所以呢個咪送飯㗎嚇。呢個送酒，呢個宮保黃鱔30扣，有辣椒乾啦、大葱啦嗬，葱啦、薑片啦，係啦，紅蘿蔔啦。點解啲腰豆冇擠到腰豆？呢啲就係黃鱔。佢黃鱔係炸過咗，都脆口啊！佢有多少酸味，唔知係醋或者係我嚟酸醬。又酸又甜又多少辣咁樣啊！嗰個辣椒乾嘅味道，有鑊氣啊！最主要，味道係唔錯嘅呢個，呢個薑鴨20扣，應該係煮變咗嘅呢個整熱嘅啫。應該係薑鴨煮變，係啦，都有老薑啦，係啦，老薑，啦，啲係鴨啦係啦，薑鴨，佢有冇好冧牙㗎應該，有麵豉，有麵豉，個薑嘅味道就比較貓啲。如果薑可以再多啲就好。佢啲係必谷嘅，所以入晒味。係啦，好入味。食晒 ，OK 唔錯啦嚇。冇好大嘅驚喜，不過味道 OK。1點半啊，我哋到咗呢個喺博登嘅通泰啊魚苗場。hello。早走啊！現在沒有榴蓮哦。你可以開來沒有？電話就是你那你可以通電話噻。哦，你是老闆啊？我爸爸啦。哦，你爸爸。我哋榴蓮樹係你哋嘅呢度。這邊什麼？你睇佢後邊什麼榴蓮樹嚟㗎？哦，大部分是貓山王啊。大部分貓。都可以來這裡買榴蓮吃啦，這裡。可以來這裡吃。不可惜啦，呢個時候冇榴蓮啊。如果係榴蓮季節，佢都有賣榴蓮嘅。嗱，係啦，什麼魚苗下邊？
睇到嘛你哋，哇滿滿啊！你睇紅色㗎，細細隻㗎，應該係非洲魚嚟嘅。你們是全森美蘭最大的魚苗場？算是啦。還是全馬來西亞？不是，沒有，我們三小塊啦。你們是什麼魚苗啊？非洲魚啊，主要是。非洲魚主要啊。OK， 是賣給那些漁場啊？對啊，賣就批發給那種養大魚的。不要桶來的。10多20個了。10多20個啊哈。就買出去是多大？1寸2寸都有了。1、2寸。那邊是什麼來的？那邊？後面放魚苗的。那個池塘裡的那些魚苗要賣的時候就抓上來這裡。通常要多長時間才可以賣啊？2個禮拜左右。1、2個禮拜啦。1、2個禮拜啊？1、2個禮拜這樣。哦，這些就是魚苗啊。這個什麼魚的？黑黑的。哦，白壽公啊。哦，看到嗎？哦喲，還有在白壽公啊。哎，你們魚苗是怎樣賣的啊？酸枝來賣啊？哦，非洲滿啊，知道嗎？非洲魚一隻多少錢啊？魚苗？看他買多少啊？我賣1毛多一點。1毛啊？1毛多啦。大隻嘅。我們沒有賣呀。這個做種的。哦，這個做種的沒有賣的。就是品種好的啊，你們就保留在這裡呀。是這裡生蛋了。那邊有這魚缸生蛋的。哦，在魚缸生蛋。比較傳統一點。哦 ，OK。公跟母兩分啊，講真的。看屁股那邊啊。現在找到你看的。你們這些算不算是山水啊？算的。山水魚哦。山水。山水魚。一條魚不錯，生命啊，健康。這很久了，2年多了。那2年多啊？很多方面都不一樣。這裡通常1、2年我們就開了，都開老了。1、2年是很大頭。大概會到2 kg多，2 kg是吧？2 kg 買出去貴。然後我們去年賣魚的。去年。榴蓮啊，榴蓮樹啊，哇，好多，不過仲細粒。黑刺啊，係啊。下邊有一個丁。我哋參觀完呢個痛梯，唔錯啊！我建議你哋咧11月尾、12月頭咁樣啦，call 咗佢哋有榴蓮咧，至嚟呢度食埋榴蓮，睇埋佢呢個魚場咁樣啦唔錯嘅。佢其實喺大路邊嘅啫，所以唔係話上山嗰啲嘅，好容易啊喂，2點鐘啊，我哋嚟到不丹呢間廟，三帝廟啊，大門口上個斜坡，上嚟就睇到孫悟空啊，哇，大聖爺，三帝廟啊。華光大帝太上老君，齊天大聖。廟旁邊有觀音菩薩，旁邊呢度咧有拿督公廟、八寶山開山拿督公。喺旁邊呢度，就佢唔知邊度啦，就板凳咗嘅，冇人上。開山公拿督，點文煙。依家我哋又去我哋住嘅民宿啊！哇，咁深噶〜1km 啊！Happy Land 呢度。You have arrived。我到咗啦，佢呢個有一個 gate 喺度。2點半，我哋到咗啦。
哇嗱，金邦屋呢度叫咧 HSC Happy Land 啊！一直以嚟咧，我哋都話哇，有冇機會住呢啲啊金邦屋啊？哇，真係俾我哋住到啦！佢喺伯登嗰度啦嚇，離開個頭冇幾遠嘅啫。不過係嚟嘅時候咧，你要穿過嗰個油中巴係啦，夜晚可能就比較冇咁方便啦嚇。不過都唔係話好長嘅路啦。仲有一個 pond 啊，個魚塘裏邊唔知有冇魚嘅。好大嘅果園啊！嗱，呢啲係嗰啲桔仔啦，係嘛？哇，好多啊！桔仔樹啊！因為佢個大果園啊！嗰個應該係屋主嘅屋嚟嘅。睇下出邊有咩先啊！哦，呢度有星，可以俾你煮嘢食啊！呢度嗱有電啊！哦，呢裏邊有咩啊？哦，有碟嗰啲啊！哦，唔錯啊！有碟啊！閃哥啦，打包閃哥嘢。有冇嘢？俾你煮嘢啊！電嘅。出邊 microwave 有，嗱 coffee 都有，匙羹叉、coffee 粉，唔錯。Cutter 電。我開鎖匙。你話鎖匙掛住咗？呢啲係佢蚊帳。防蚊啊，嗰啲變色啊，蚊啲。哇 ，aroma therapy 嘅味嘅。哇，屋主嘅點都好香啊！一啲lavender嘅味道啊！一個廳仔。雪櫃啦。哦，係喎，一嚟入嚟有大雪櫃喎。好大嘅雪櫃。係喎，係喎，哇！冷氣。嗱，佢有2間房㗎嚇。呢個第一間房咧係有2張床嘅。哇，好大喎，睇唔出啊！仲有衣櫃。bathroom 有啊？哇，唔錯啊！bathroom喺出邊嘅好似。佢呢度2間房嘅，不過如果你淨係租一間咧，佢就俾你成間屋㗎啦。又有 aircon 啊房啊跟住就呢度，呢個應該係 bathroom， 係啦。廳旁邊呢度咧有一個 bathroom 嘅，有熱水嘅咯，睇下佢 bathroom。OK 喎，嗱，好簡單啦嚇，呢個 shower， 呢個 shower。跟住呢個另外一間房咧係4個人嘅咯，不過佢就冇開咯，因為我哋冇訂間房啊嘛，所以佢鎖住。4個人瞓嘅房咧係400蚊，我哋嗰個2個人嘅房咧就係250溝嘅。5.3啊，我哋又出嚟呢個 town 呢度啦，想食前面講間紅奶啊，呢間紅奶啊，佢哋咧係夜晚至開嘅，5點鐘，晏晝冇開㗎。呢度主要係客家菜啊，因為呢度係客家村啊嘛。白切鴨，
青豆湯。黃奶生腸。哇，黃奶生腸。毛蛋蝦。哦，好咗啦！哇，好豐富，4樣餸嚟咗啦！呢個炸嘅毛蛋蝦，呢個黃奶生腸，嗰個係白切鴨，呢個一 set 嘅綠豆湯同埋呢個白切鴨係包埋嘅。跟住呢個係佢嘅醬料，一個白切鴨嘅。呢個就係佢嘅白切鴨翻鴨嚟㗎嚇，即係頭紅紅嗰種啦嚇，半隻90蚊啦，加埋嗰個湯啦，最少要半隻咯，我覺得。佢呢個鴨咧係攞嚟蒸嘅，佢唔係攞嚟烚嗰種啦嚇。呢個特別啊，佢嘅豉油同埋九層塔，好香啊！哦，特別咯，佢嘅醬汁係啊。呢個係佢嘅薑蓉啦，白切雞嗰種薑蓉啦嚇，係啦，生葱啲葱啦，係啦，白切鴨，冇嗰啲肉菜味嘅喎，但係即係鹹香，咗鹽攞嚟蒸，係咯，就好似白切雞咁樣啦，白切係比較鹹啲咁樣嘅啫，唔會鹹啦，我覺得啦嚇。我試下擠佢呢個好鹹啊！九層塔嘅豉油。好食啊！嗱，9層塔如果你中意個味道嘅話，好啱啊嚇。係啊，同埋芫茜咯嚇，特別香嘅，加埋個薑蓉，特別嗰啲食雞飯嗰種啊，薑蓉啊嗰個生葱嗰種啊嚇。但係 prefer 9層塔同埋豉油。呢個湯係佢頭先個白切鴨係咪？嗰啲骨啊攞嚟灌湯。九白菜湯啊，咧青豆嗰種啊，罐頭青豆嚟嘅，綠色係嗰個青豆罐頭嚟嘅咯，係咯，同埋個鴨骨啊，嗰啲鴨內臟嗰啲咯，特別喎，好特別喎，係喎。鹹鹹地好似鹹菜湯咁樣嘅味道。I believe 嘅鹹係從嗰個鹹鴨啊，嗰個白切鴨嗰度。因為個青豆又起咗沙嘅。多少好似比較好舊咁樣啊，佢嘅湯啦嚇。幾好飲。鹹鹹地咁樣啊，又帶甜啦嚇。好飲啊呢個。毛蛋蝦25扣，芋頭絲同埋蘿蔔絲同埋嗰啲係跟住辣椒嚟嘅紅色嘅，同埋蝦咯，蝦一齊攞嚟炸嘅。意粉嚟炸咯。意粉嚟炸。沙律特別啊，係啦，跟住下邊咧係嗰啲啲別哥嚟嘅，下邊有啲別哥嚟嘅，酸白蘿蔔啦係啲係啦。最脆喐㗎嘛？鹹香啊！好多芝麻喺嗰個嘅粉裏邊，所以有芝麻嘅香味，除咗芋頭嘅香味咁樣啦，係啊，鹹鹹地咁樣，香脆啊炸到。係啊，蝦係比較少啲啦，蝦係切咗一塊一塊嘅，跟住佢呢個係白蘿蔔，別哥爽口，跟住甜酸咁樣開胃啦嚇。佢嘅黃奶炒生腸咧25扣，仲有好多辣椒仔啊，睇嘛。辣椒仔嗱，青色嘅係咯，係啊。仲有大葱，仲有大葱啊，係啦。呢個其實好似咕嚕肉嗰種嘅。係啦，睇下佢生腸啊。佢生腸咧係好爽口啊，彈牙嗰種啊嚇，唔會有臭味啊嚇，係番茄味嗰個甜酸嗰種啦。跟住佢有擠辣椒，青辣椒就帶辣咁樣啦嚇。嗰時有黃奶就酸酸地咁樣啦嚇。OK 嘅，我以為佢生腸會攞嚟炸，我都會炸先喎。炸咗嚟煲翻嘅茄汁。嗰啲好似唔好炸喎，好似係過水叮咗嚟炒咁樣啦嚇，係嘛？不過都 OK 啦。我哋食完呢個蝦，食完呢個生腸，湯，剩翻嗰啲骨啊同埋湯咯。呢個鴨咧好大隻啊，我哋要打包啊呢個鴨。大腿，因為我覺得平時咧食唔到呢啲嘢啊，好特別下啦嚇。價錢我覺得都算合理啦嚇。不過我哋個菜式6個人都夠㗎，至少4個人食。呢個30幾年啦都有啦嚇，好多本地人喺度食嘅。所以話如果你呢個博登咧，可以嚟呢度試下。不過記得係夜晚至開㗎，5點半咁樣開到11點半咁樣啦。6點半啊，我哋食完呢個孔奶咧好飽咗啦嚇。聽日咧我哋會再食多幾間嘅，係啦，聽日見啦。早上依家7點鐘，我哋要出去食早餐。
你睇空氣好清新，唉，好舒服啊！尋日都瞓到好好啊，呢度啊好涼爽啦，確實嚇，佢都有 aircon 喺呢度。夜晚呢，講真，一隻蚊都冇啦嚇。佢呢度佢嘅屋呢，佢有擠嗰啲防蚊嘅嗰啲網㗎。Shirley 個 owner，我會擠Shirley 嘅電話喺 screen 呢度咯，所以如果你哋要租嘅話，就可以 contact 佢 directly 嘅。我哋又翻返嚟呢個雜物嚟嘅420啊，因為事頭婆話佢又自己做客家茶果喎，今日特登走翻食佢嘅茶果。菜葉餅呢個冇餡嘅咯，呢個係咩餡嘅？個咩？佢脆寶嚟啊，白糖糕係咪？係啊，我中意白糖糕。呢個係個芋頭糕喎，係啦。好大嚿喎呢度。經濟粉啦。咁我哋嗌幾樣嘢嚟食啦，芋頭糕、菜葉餅呢個冇餡，呢個有餡，呢個白糖糕。呢度新蛙扣兒一件啦，菜葉餅呢個有餡嘅，呢個冇餡嘅，呢個白糖糕都係扣兒。就呢個冇餡㗎。哇，好煙眼啊！冇餡嘅粗葉餅，好煙眼，粗葉夠，有個清香嘅味道啦嚇。好嚟，呢個有餡冇，脆寶嘅。佢好飽滿啊！呢個有餡嘅，鹹香，加埋味，好香，脆寶脆口。呢個好食，呢個大推。白糖糕都係靠鹽，硬硬地咁樣，佢好 airy 裏邊啦嚇，粉粉質都買香味，甜度係 OK 嘅，旁邊啱啱好啊，唔會太甜啊。芋頭糕啦嚇，2溝錢，嗱最重甜醬啦，跟住上面嗰啲蒜油啊，芝麻蒜油啊，芋頭糕。佢芋頭好多啦，都係多少啲牙嘅口感啦嚇，呢加埋嗰啲芝麻香味啊 ，OK 呢個比較濃啲一方面啊。食晒大推佢嘅呢個粗葉餅有餡嗰個，冇餡嗰度好食啦嚇，跟住佢嘅白菜嗰度唔錯嘅，係啦。喺呢度大路十字路口，你一尋日我食紅禮，紅禮對面呢度咧Sunday morning有賣燒肉嘅喎，係啊，弟弟講嚟嘅。弟弟講嚟嘅。哇！我一個禮拜一次嘅。係弟弟講2、3日，拜四、拜六、禮拜。成隻豬啊！隻豬嘅，呢度燒皮唔得，係平啊，唔啱呢度。呢係本地豬啊！幾多一 K？ 95隻。95一 K。一支骨啦，跟住斬咗去按咗。呢係大豬嚟嘅。哦。係。70溝3個70溝啦。合冰燒肉啊！呢個燒肉95蚊一 K， 呢度70幾溝咯，皮脆肉都得，靚每頭個鹹五香飯啱啱好。呢個靚嘅燒肉啊！呢個佢電話01956704478阿邊燒肉啊！要訂 Gmail 可以聯絡佢哋。嚟8點鐘啊！我哋嚟先邦博登呢間迎賓茶室，哦，2、3個人 recommend 呢度啊，多人喎。佢日日咧有乾撈麵、板麵嘅，其他啲豬肉粉啊、越南粉啊、魚頭米啊、咖喱辣沙蝦麵咧係日日唔同嘅，今日新都有蝦麵啦。俾我一個蝦麵同埋一個板麵，有乾撈嘅冇？有。乾撈板麵啊，禮拜一休息的啊，這裡。對。你是越南人啊？蝦膠啊？哦 ，OK。哇，打死啊！乾撈板麵6溝半，呢個蝦麵7溝錢。你睇嘅蝦麵7溝錢啊？蝦麵7溝錢。成粒㗎嚇，係冇切㗎嚇，成粒㗎嚇。係啊，成粒。嚇死人啊！2粒蝦，半粒蛋，魚餅，係。係柳蓉喎，好似。係啦。係柳嚟嘅。有生葱啦，生葱啦，就葱啦嚇。係啦。菜啦。係。我哋叫米粉麵啦。係。有啲澳菜啦。係啦。
鮮甜蝦殼湯嘅味道嚇。頭先佢有擠蝦膏嘅喎，好特別喎。我唔知我好似冇睇過人哋擠蝦膏啊。又靚喎，呢個湯做乜有少少好似嗰個酸甘嗰種味道。呢個湯靚啊，係啊。跟住佢嘅蝦，跟住新鮮。OK， 呢個最緊要嘅一個湯，一個湯靚。呢個佢板麵咧，6溝半，好多料喎。呢板麵啊？呢板麵叉燒，牛矮瓜，用苦瓜嚟嘅，苦瓜一嚿，矮瓜一嚿。呢度興嘅嗬。係啊。炸雲吞。有嗰啲魚餅啊，炸魚餅。腐竹。卷咁樣。呢個康德你好似唔知啊？哇！呢個真係好多料喎。佢有豬油渣嘅，我睇到頭先。即係有一個。仲有一粒雲吞湯嘅。湯啊！好煙韌啦嗬，葱油嘅味道多啲。我睇到佢擠豬油吧，豬油反而冇乜食到豬油味啊。呢度用料。OK， 用料嘅鹹好食啊嚇。嗱，深坑呢度呢個區入個單係咪？佢嘅用料調味都好靚喎。有鹹香嘅。鹹香嗰種啊。叉燒係傳統叉燒啊，叉燒普通啲。呢個價錢好多料啊，係嘛都係啊，好抵食啊嚇。真係好抵。食晒，覺得唔錯嘅。其實嗰個蝦麵好食啊，蝦麵我覺得係屬於有水準嗰種啦嚇。係啊，呢個細地方咁樣嘅細都係好唔錯。跟住板麵旁邊係普通啲，不過嘅料好多係。跟住呢度係好多人嚇。9點半啦，我哋走到嚟瓜拉卡灣呢度啦，係幾個小鎮啊？呢個村係。我要食呢間南盛。哇，敷啊！有買一日賣嘢嘅，邊係哈拉嘅話，門口賣 roti canai。呢度賣 nasi lemak。有炒麵、炒飯。nasi lemak satu. Siham ayam sotong. Petai juga. 這裡開有多少年啊？50多年。50多年啊？50幾年啦呢度。2溝半個表冰，可能茶2溝8。可能就味道唔錯啊，不過唔夠舊啊，旁邊再舊啲又靚。3溝 nasi lemak roti canai kosong 溝半 ，nasi lemak 15溝。佢呢個好多料㗎。咁咩15溝啊？加隻大雞髀。係咖喱雞髀。大雞髀。petai 嚟㗎嚇。係。kerang 豉蝦喎。豉蝦啊，好多啊，豉蝦。係。索當好多片，大嚿㗎嚇。係啊。就買一粒煎蛋，索當啊，煎蛋。係啊。有花生江魚仔咯，黃瓜，椰漿飯啊。OK， 好食啊，好香啊嘛，香椰漿味。個底好多大葱啦嚇，大葱大甜，跟住佢香料好夠，豉蝦咪好juicy嗰種肥啊㗎，香料靚啊，索當好大嚿，好厚啊，爽口，冇鴨味啊嚇，咖喱雞，香茅味嗰種咖喱啊嚇，OK 嘅。好啊，佢嘅咖喱都唔錯呢個。roti canai 溝半啦，各桑嘅。出邊脆脆地，裏邊啊幾鬆下啦嚇。食嗰時候少少煙韌咁樣啦，香嗰啲抹咗煙嘅味道。OK 嘅。海南麵包。好厚啊，中意。係啊，好厚啊，好靚。麵包一細2溝錢。哦，佢牛油嗰啲刀啊係有牙嘅。好厚啊，知道。
最緊要係蛋香味嗰種咯，薄得好多。呢個嘅麵包較厚係咪？佢嗰邊脆，不過佢裏邊一種airy 咁樣啦嚇，個口感好啊。麵包燒到好靚，食晒。誒唔錯啊！呢度啊好多人，好熱鬧，氛圍好好 OK 係啊。好冇氣巴嗰種啊嚇，係啊，馬來人啊、唐人啊、Indian 啊，什麼種族嘅人都喺度食嘢嘅，係啊。我覺得佢嘢什麼咧都唔錯，跟住價錢都係好實惠啦嚇。依家4點，我哋 check out 咗啦嚇。我其實先講呢個homestay。我哋幾 enjoy 下嘅，真正如果你要 experience 咧，真正係kampung style，以前馬來kampung嗰種屋要住嗰啲屋咧，可以嚟呢度試下，我覺得唔錯嘅。環境好靚啊，佢 landscaping 就割草嗰啲割到乾乾淨淨咁樣。入嚟呢度嗰條路都係about 1 km 係過嗰個油中園係，嗰度係你啱去入嘅時候係好似驚驚地，不過咧你行多2步係冇嘢噶啦。我本身會大推呢個地方啦嚇。咁呢個 trip 咧。我哋去咗4個地方噶，先嚟呢個Petang，跟住去Simpang Petang，跟住又去Batu Kikil啦。今朝我哋又去Kuala Karawang嘅。Overall， 我覺得呢度嘅 food 咧都唔錯，跟住咧我覺得價錢係好靚啊，好實惠啊嚇。係啦。係中意食榴蓮11月尾12後。係啦，要食榴蓮嘅話就建議你哋11月尾嚟呢度啦。呢度會有好多，因為我哋睇到好多日做榴蓮啊。係啦，所以依家我哋就翻KL啦嚇。OK 啦，see you，拜拜。